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咧就要介紹呢一個嘅太子、旺角、油麻地三個嘅地區啦。亦都係無法連接世界嘅。我之前都係咁嘅。如果咧你係登入緊 Microsoft 賬號咧，然之後咧你又喺度入緊嘅話咧，咁你就可能出現頭先嗰個畫面嘅，有一等去 loading。OK， 建立咁樣就得啦。咁我而家 stop 佢飛返去太子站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飛咗過嚟太子站啦，咁就係紫色嘅。咁現實咧上到嚟咧就係個大堂嚟嘅。咁樣啦，咁呢度就有幾個商店啦。落去先。咁呢度就係會荃灣前往荃灣，咁呢度就係觀塘前往黃埔嘅。咁下面就係往中環啦，咁呢度就往調景嶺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啲燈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到呢一個嘅旺角。咁啊黑麻麻嘅，冇嘢睇嘅，掃到嚟嘅啫。咁呢度就旺角站啦，灰色同埋紅色為主，咁同頭先都係一樣嘅啫，只係顏色同埋個牌唔同嘅。咁呢度就係下層觀塘線往黃埔啦，咁呢度就係往中環嘅。上到去就係觀塘線往調景嶺，荃灣線往荃灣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普普通通嘅大堂，乜嘢都冇啦。咁呢度同太子站嗰個出口都係一樣嘅啫，出同一個區咯。就係要咁樣嘅。等先揾翻嗰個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集油麻地就落翻去最底嗰層先。油麻地啦，喂。咁荃灣線去油麻地往中環方向嘅話咧，係要上返去嘅。咁油麻地啦，我仲未打牌啦，新起嘅啫。咁呢個就係應該係唔係呢個應該係荃灣線。咁油麻地咧，荃灣線係同一層嘅。咁呢一度咧就，哦唔係，下面我俾大家睇下下面先。下面咧先就係觀塘線，咁上層就係荃灣線，咁再上層咧就係大堂嘅部分。好啦，咁出口我仲未整啦。咁今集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就 like，唔中意嘅話 dislike，唔好唔記得咗訂閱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